去到第三個單元咧，咁我就會同大家講下咧，有一啲嘅前期嘅準備功夫啊。又提一提大家啦，呢度就係話，如果你要做保費融資嘅話咧，坦白講，因為額大同埋客戶咧攞嘅錢出嚟，其實亦都係多嘅。OK，咁同埋有好多嘅 competitor 喺度，亦都 sell 唔到 service 啊嗰啲嘢嘅，所以我哋嘅前期準備功夫咧，一定要做得好，先唔好話你嘅條件叻唔叻先，即係你呢張單或者你間公司做得好唔好先。如果你前期功夫做得唔好，個客即係你攞唔到客戶嗰個嘅信任嘅話咧，咁就好容易炒車㗎啦。OK， 好啦，第一樣嘢就係前期功夫你有個 preparation。首先我成日都話啦，保費融資咧，你係要有好多嘅銀行資料嘅，同埋一啲嘅行情嘅。OK，所以銀行嘅利息嘅情報咧，你必須要有嘅。即係話而家銀行做緊HIBOR 或者係 LIBOR 啦，即係香港嘅同業拆息，或者係倫敦嘅同業拆息。OK，HIBOR 嚟講，HIBOR 或者係 LIBOR。OK， LIBOR 即係倫敦嘅同業拆息啦。OK， 或者有啲銀行咧係做緊cost of funding 嘅。OK， 呢啲資料咧你一定要有㗎。如果唔係嘅話咧，你會變得唔 update，同埋你唔知道而家銀行咧搶緊啲咩生意嘅。OK， 好啦，第二個就係大額折扣或者係優惠。嗱，如果你哋係一啲保險公司，你做嗰張單咧係single pay lump sum嘅話咧，你可能會聽到坊間有啲咧就話，喂，佢嗰個 discount 咧好大啊！好大係因為佢可能係一啲2 pay、3 pay 或者係5 pay 嘅融資保單嚟嘅。咁所以佢哋額外咧會有一啲嘅叫做prepayment discount 喺度，令到張單咧就打大咗嘅啫。但係亦都唔需要太擔心，因為頭先我講啦，成張保費融資嘅單咧，其實係好睇幾個元素嘅，唔係淨係話你因為你個 discount 大咗，又或者你個槓桿比例大咗咧，咁就贏硬嘅。咁我哋要乘一乘出嚟，計一計條數先至知。所以我想第一個 message 俾大家咧就係話，你唔使驚住先嘅。OK，咁同埋每一張單，即係每一間公司咧，佢都一定會有一個大額折扣㗎啦。咁係 within 喺2至4% 不等，有啲再大額啲，譬如去到200萬美金嘅話咧，咁有啲公司會去到成5% 嘅。咁呢個就相當之唔錯。坦白講，仲有你計一計喎。譬如你去到100萬嘅時候咧，咁通常佢個大額折扣係去到4%，4% 即係4萬蚊美金，乘翻7.8咧係312000蚊啊！咁你計下呢張單我起手一賣嘅時候，個客戶已經透過保險公司咧回贈咗30幾萬出嚟，你要識得講呢樣嘢，呢個其中一個 part，呢個其中一個 selling point 啦。OK， 你識得講呢樣嘢嘅話咧，其實已經好吸引到嗰個客戶嘅眼球㗎啦。OK。好，第三個競爭對手知己知彼，我成日都講㗎啦，即係之前我重複咗啦，就係話你起碼要知道而家坊間邊間公司同埋銀行咧拍得最如火如荼嘅，即係做得最勁嘅個 market，你要知道啦。OK， 咁呢啲情報往後我都有機會可以提供到俾大家嘅。咁同埋有一啲嘅最基本嘅經濟知識，例如果加息你點樣處理，有冇一啲嘅風險管理啦 ？OK， 咁嗱，以前如果私行嘅話咧，我哋做呢啲利息咧，即係銀行收嗰啲還息唔還本嘅融資利息咧，咁其實佢就冇封頂嘅。不過私行有一樣嘢好處咧，就係話我唔一定係淨係借港幣或者美元俾你，就淨係計個 HIBOR 或者係個 LIBOR 啦。OK， 其實好多時私行佢仲有個配套咧，就話我會借 multi currency 啊，即係借多一個嘅貨幣俾你啊。尤其是如果嗰啲利息增加，我 for example 啊，OK， 利息上升嘅時候咧，私行佢有機會咧，如果你入到私行做嘅話咧，即係呢張單啊，去做用私行嘅配套嘅話咧，私行有機會會借，譬如借瑞士法郎啦，借日元俾你啦，因為個利息低啊嘛，OK，咁佢可以咁樣去做同你做調配嘅，咁但係嗰個門檻其實就高嘅，你起碼要200萬美金起手，呢張單唔會細得去邊㗎啦，咁就可以用到私行嘅呢一啲嘅配套啦。OK，咁同埋我成日講就話其一個保費融資最大嘅風險係啲咩咧？就係加息。加息嗰啲基本嘅
經濟知識咧，我呢度就唔長講住啦。不過好多時有銀行咧，佢就會有一個cap 咗個上限嘅，譬如係就算我收你 HIBOR 加1.4啦，咁但係 HIBOR 咧佢會 cap 咗個上限係 P 減2.35，咁佢係用大 P 嘅，即係5.25減2.35，即係話我 cap 咗個利息嘅封頂位咧就係2.9咁樣嘅。咁呢一個位咧就比較安全，雖然我哋話短期之內未必會上到呢啲位啦，咁但係你可能係講緊10年8年嘅嘢嚟噶嘛，咁佢真係有機會向上升噶嘛。咁如果有啲銀行佢係封咗頂嘅話咧，咁對於客戶嚟講咧，呢個絕對係一個安全嘅位置嚟嘅。好啦，咁再詳細啲具體啲咁樣去講下銀行有啲乜嘢嘅限制喺度先。OK。好多時銀行咧，佢就會有個開戶嘅 AUM 嘅要求㗎。咩意思咧？即係話 asset under management 啊，就係話啊，你如果要揾我做融資嘅話咧，咁你最少嘅開戶要求咧就會係100萬或者係50萬。有啲銀行叫做什麼金葵花啊，或者係優越理財戶口啊，呢一啲咧就係嗰個級別嘅開戶要求嚟㗎啦。你通常個市面上面都係50萬。100萬就比較普遍，你有得100萬閒錢擺喺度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做保費融資㗎啦。咁但係有啲同學，即係有啲學員會問我就，喂，咁個100萬咧係咪可以我嚟買保單㗎？嗱，個100萬咧係要擺喺銀行嗰度，係唔喐佢嘅。你要喺100萬以外嘅錢先至去再同佢做一張融資嘅保單，所以嗰100萬咧係唔計嘅。OK，咁近期有啲銀行咧，咁佢係做10萬或者係零開戶費添，咁所以上年年尾嘅時候咧，其實有啲銀行同埋保險公司夾住嚟做咧，佢哋做咗淨係嗰1-2個月咧，做咗幾百張嘅生意嘅。咁但係因為又咁講啦嚇，因為佢零成本起手啊，開戶嘅時候係1毫子都唔使開戶嘅，咁所以嗰啲單咧相對嚟講就會比較細啲咯，100-200萬港幣到啦。OK，咁頭先我講過啦，有啲銀行咧佢就會 cap 咗個上限，就係比較安全啲啦。佢 cap 咗個上限就係即係個利息嗰度封咗頂啦。OK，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壓力測試同埋個 TU 嘅基本上你做得大額嘅話咧，其實佢都要上 TU 嘅。咁但係有一啲中資銀行咧，如果佢用一啲叫做 asset base 嘅 assessment 去幫個客戶去計我融資究竟我借幾多錢俾你，即係佢用資產去計嘅話咧，咁就有機會係唔使睇 TU。咁但係如果我哋用 income base 去計嘅話咧，咁就一定要上 TU，即係話我哋要有一個入息證明到俾銀行睇，我係借唔借到呢嚿錢，足唔足以令到我有能力去還呢個利息咧？咁嘅話咧，就一定要上 TU 㗎啦。OK，呢個再深化咧，我會喺後邊嗰啲環節嗰度再教下大家嘅。OK，咁另外，因為呢張單咧喺保險公司度叫做一個大額嘅保單啊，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如果做得嗱咁講啦，我嘅經驗咧，其實如果我做保費融資或者之後我會講嘅物業活化嘅話咧，咁其實基本上張單都要過 FQ 㗎啦，我哋叫大額保單 financial questionnaire，張單都要過㗎啦。咁同埋咧，我哋要識得去寫一啲叫做 agency report。一啲 KYC 啊，即係 Know Your Client 嘅 report，咁呢啲亦都係一啲嘅技術位嚟嘅。咁頭先我講啦，如果啲客戶喺銀行嗰度係同佢行一個叫 asset base 嘅一個 assessment 嘅話咧，咁佢就未必需要上 TU 啦，未必啦 OK，咁同埋咧，佢嗰個大額問卷咧，相對嚟講就會易寫啲。OK，但係佢個唔好處就係因為我用 asset base 咧，其實個客人未必有咁多嘅 asset 喺度嘅，咁所以呢張單普遍嚟講都會做得細啲，又或者我係真係遇到一個好高資產嘅人先至可以做到啦。咁但係如果我係用一個叫 income base，即係話我用入息證明去計嘅話咧，咁呢一度咧，我哋個大額問卷嗰度，我哋就會大啲機會會比較容易啲去過到啊。咁但係呢度因為我哋要填大額問卷咧，咁呢度會有啲技術位喺度，大家做嘅時候咧就會不能不知啦。咁但係詳細我就之後我會再比較 detail 啲去再解釋下俾大家知。常見問題有啲乜嘢咧？第一，每一個客人都必問嘅問題嚟嘅，就係話：喂，如果加息週期啦，利息向上升，瘋狂加息嘅話，咁要點啊？嗱，去到呢度咧，我想俾一個定心丸俾大家啫，就係話唔使好驚嘅，因為其實咧
無論你做唔做都好啦，即係做唔做保費融資都好啦，你都要面對加息呢樣嘢㗎嘛。即係我唔係話我避開咗加息咁就算數啦，唔係嘅。最緊要係知道加息嘅幅度同埋加息嘅頻率有幾多，你要講到出嚟。當然啦，你講嘅時候，你背後有啲嘅經濟知識嘅 support 啦，OK，同埋紅利實現率呢個就係之前個單元我同大家講過嘅，呢個功課你哋一定要做嘅，因為就算你唔講，客戶亦都會去查。咁，與其係俾佢去查去 challenge 你嘅話咧，不如我就非常之建議大家咧喺紅利實現率嗰度咧做翻多少功課先。咁最後咧就係嗰個公式嗰個嘅能力啊，即係話你要做嗰個壓力測試啊。呢個咧其實就唔係客戶成日問嘅問題，基本上客戶係唔識問嘅。不過呢個咧就係銀行一定會問嘅問題嚟嘅。我哋做融資，尤其是如果張單大啊，即係話個客人願意攞200零300萬出嚟起手，或者係做我哋之後會講嘅物業活化嘅話咧，咁壓力測試呢樣嘢咧，我哋一定就要知啦，因為每一張單基本上銀行都一定會問嘅。點樣去計咧？之後我會教大家。